好意思。溫單啊！我 run down run down 大多知 run down 啦已經咁。run down 點樣讀啊？係有冇錯 run down 點樣 ？sorry 你係咪 run down 點樣？即係你諗 run down 嘅時候諗緊啲乜嘢咧？哦，諗 run down 嘅時候諗緊啲乜嘢？今次個 show 都係即係一個合作嘅舞台啦，咁所以絕對有合作嘅 part 啊，有自己嘅 part 啊咁樣，咁所以我哋都會去諗下，大家有啲咩想睇我哋一齊表演㗎咁樣，即係例如我見到可能大家都話想睇我哋一條8秒喎咁樣，咁又例如可能我又會之前我哋霸道嗰次可能有啲未夠完整喎，咁所以我就會擺入去。咁同埋一啲慢歌合唱嘅 part 咯，即係都係會希望我哋。你啱啱有提到話可能我哋之前會有一啲比較多嘅 crossover， 一啲唔係我哋自己嘅歌，因為以前我哋冇乜歌，所以就唯有要 crossover。所以今次我哋的確又冇突然間話，我哋好想 cover 邊一首出面嘅歌，反而就係、有冇邊首歌好想唱我哋對方嘅一啲好中意嘅歌咪可以試下合唱啊？係因為以前係咯，我哋真係唔夠歌啊。係係。又或者可能我哋再有一次 KKBox。我哋都 cover 嗰個最最係咯，即係一啲重要文字，即係一啲重要，即係一啲特定嘅場合，我哋要揾一啲 theme 啊，一啲 topic 嘅歌啊咁樣，咁先會諗 cover。係，跟住真係冇乜諗。係啊，今次係完全冇諗過要 cover 其他 artist 嘅歌咁樣。係，咁但係就係到時啲歌，如果遲有機會都可以嘅。多謝你嘅問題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